好，領航咩人啦？咁依家喺 Warrington 嘅 WA1 嘅第4區 Woolston 區，咁睇睇呢一間放租屋係啦。咁左手邊呢一間係一間2房嘅 semi-detached 啦。咁呢度咧就係 Woolston 區，就係呢個 Kings Leadership， 同埋有3間小學嘅一個校網區。好啦，咁呢度係街尾情況，我喺度掉頭先，咁所以咧就影片就睇睇呢個街尾嘅狀況。呢條街都好多香港家庭喺度居住啊！咁就喺呢棵櫻花樹嘅隔離呢間屋，前兩棵小棵櫻花樹，咁呢度隔離屋 OK。好啦，咁依家係中午時間啊，陽光普照。咁而家揸車咧就可以去附近嘅學校。咁通常住得 Woolston 區咧都係因為有小朋友喺度讀書啦。咁3間好好嘅小學啦。咁同埋一間咧喺 Warrington 區裏邊咧就暫時 OSAP 排名最高嘅一間中學叫Kings Leadership 啦。好啦，咁小朋友返學揸車或者行路咁都係咁行噶啦。條馬路咧就有微微地想斜㗎，即係而家係向上斜緊。不過拍片就睇唔出微微地向上斜。學校就喺對面街不過揸車咧就要先轉左，再轉翻右一個 U 字位。咁前面呢條橫街咧，大橫街就 Manchester Road 啦。而家鏡頭方向咧就入市中心方向，即係話而家呢個轉左咧就會入市中心啦。咁大概揸多7分鐘到。啱啱對面呢個白色車就係香港家庭嚟嘅，都係住呢區。出唔到，好，暫停先。好啦，咁轉左咧就大概揸7分鐘至8分鐘咧就到呢個 Warrington 嘅市中心啦。去各大超級市場都 OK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向曼城方向揸大概2-3分鐘到，咁就到 highway 即係 motorway 啦。咁motorway 嘅話咧就基本上咧我識佢，基本上咧就去任何地方得啦伯明翰啊、利物浦啊、曼城啊、倫敦啊、愛丁堡、蘇格蘭、威爾斯，全部都係經 motorway 周圍接駁噶啦。咁所以咧都非常方便。好啦，點解啱我會考慮下轉左定轉右咧？因為呢條街喺右手邊就係一個 Labour Hub 咁呢個圖書館啦。不過圖書館可能會 close 都唔定。有暖水泳池有健身室有足球場 OK。咁右手邊傾緊電話呢個都係我家人嚟嘅，都係個香港家庭。好啦，呢條街去到街尾嘅位置。咁啱喺左手邊度咧，有啲綠色圍欄。咁個咧就第一間小學，叫 Woolston Community Primary School OK。其實我應該直去多一個路口會好啲，不過算啦。咁而呢個右手邊呢個綠色植物呢個包圍咧，呢個第2間小學就 St. Peters， 係一間天主教嘅小學。咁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英國嘅 term break 時間中學小學都放緊假。咦，咁今日 Kings 可能有啲活動喎，都見到啲學生咧，即係着 casual wear 翻嚟喎，可能有啲活動舉辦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嗰間中學啦 ，Kings Leadership， 同埋係一間OSAP 排名係比較高，而個評分係 outstanding 嘅一間小學，一間中學。OK， 我就唔兜入去啦，咁就。是但啦，兜入去咯。而家今日因為橫掂佢有啲活動，咁所以咧就家長車都可以揸入去。平時嚟講咧，呢部分嘅停車場咧就 for 一啲老師或者學校使用嘅。咁家長咧就我哋唔會泊呢度。不過有時真係可能接小朋友去睇醫生或者係牙醫 appointment 等等咧，咁我都會揸入嚟。咁跟住就即係接小朋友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個校舍啦。家長停車場咧就喺前面呢個左邊路口呢入去，咁都唔係好多車位嘅啫，大概20零個車位度咯。好啦，咁啱講緊嗰間第一間小學 Woolston Community Primary School 咧就喺
鏡頭嘅正前方，街尾嘅右手邊，咁我唔兜過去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睇啲地圖，咁啊知道大概方向。咁而家車頭咧就向緊東嘅方向啦。咁右手邊咧就係啱講緊個天主教小學啊，聖 Peters 啦。鏡頭再直去，咁有一間咧就係 Tesco Express 一間便利店啊。啱啱就喺前面呢個白色2樓嘅建築物嗰度啊，鏡頭正前方。好，喺度轉左，原因呢有第3間小學，咁就係 Woolston Church of England 啊，一間聖公會嘅小學。咁啊，之前排名咧都係 offset 㗎，咁啊，但係今年咧就好似係downgrade去到 good。咁但係個人又唔覺得即係學校嘅校風啊，或者有咩特別嘅變化，咁可能計分嘅分數啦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區嘅狀況大概咁啊，3間小學、1間中學嘅位置遍佈。咁啊呢間當然啦，住喺呢度嘅都係為咗小朋友讀書嚇，方便照顧，係啦，亦都係一啲好嘅學校。有興趣嘅可以 WhatsApp 我香港號碼53665444 53665444啊，都影下個櫻花樹啊，學校出面有啲靚靚嘅櫻花樹。好，香港人加油！